哇！唉，你哋有冇見過啊？一班咁嘅小朋友係咪啊？幾個人曳啊，好曳喎！我覺得佢哋。我想問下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做梁煥彩。呢個小朋友咧，知唔知佢幾多歲啊9歲人兩個月。？9歲啊！9歲咋，知唔知啊？嚇？嗱，咁我又問下啦，呢個靚仔係嘛？呢個小朋友叫咩名啊？早晨各位，我叫做思華，我仲後生過佢，不過就嚟80歲啦。我8歲啫，你細過佢係嘛？係啊，喂，咁你今日嚟做咩啊？咁啊跟住啲小朋友咧，學下人哋返老校啦。我係 Amy， 我又比佢哋兩個細少少啦。我今日嚟就同大家玩遊戲。哦，一睇得出啦，佢梗係細啲啦，你睇下佢咁鬼細個個樣係咪啊？唉，咁我哋其實咧，我哋愛心義工隊咧有好多小朋友㗎，不過佢今日未出晒嚟㗎咋。好，到呢位啦。哎呀，大家好㗎啦，我叫興興啊。心下咯，我話唔大唔細啊。佢講個我啊，佢自己個我啊，唔大唔細咯。喂，你興興咁個我去咗邊啊？我好似喺隔離咯。哦，呢位小朋友。各位好，我叫大友。大友係嘛？係啊，可以大家歡樂。哦，佢帶咗俾多好多有嘅俾小朋友係咪啊？好嘢！